邊個啊？我去白鼻，做乜要錄影啊？我未影過咯。係咯，係咪啊？哎呀，我哋4胞胎啊！我其中一隻小寶貝叫做白鼻。哎呀呀呀呀！點解叫白鼻啊？哎呀呀呀呀呀呀！點解叫白鼻啊？因為婆婆唔知同我改咩名。佢周圍走。我另外有個兄弟個鼻哥甩晒毛，就叫做紅鼻，不如索性就叫咗做白鼻，因為我鼻哥好靚，冇甩毛。喂喂喂喂喂喂喂！甩晒毛。喂喂喂喂喂喂喂！小朋友，小朋友喎，喂，去換豆豆好冇啊？要換豆豆啦，都啊豆豆。安個，哎呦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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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呦！乖乖啦，乖乖啦。喂，小朋友，係，曳喎，喂，乖乖喂。哎呀，靚唔靚仔嘅？我好靚仔嘅。哎呀呀呀！老豬啊，啱啱個樣。喂喂喂喂喂，係咪咧？用茶啲好唔好啊？再搽啲先，再搽啲先，再搽啲先，慘都要噶啦。你揸住佢啊，錄佢粒嘢。喂喂喂，原來知唔到。啊，好利嗰啲爪爪，刮乜鬼啊喂？你唔好刮刮咧，乖乖咧，嗱。都錄唔到。有佢啦。停未啊？誒，我讀字啊喂。好啦，停。